哦，唔係 EX 啊，嗰個又係埃及佬啊，正啊 B8L 埃及佬啊，呢架係，呢架就係埃及佬啊 Evo 7，喂舊款啊，頭批喎呢架係。呢個先俾呢個。哎呀，錯大你。呢個手機好正咯，你睇側邊係高嘅，個邊係高啲咯。啲毛都一樣。喂，可以用咩啊？4指準心術，最緊要係呢個。係啊，有準心術先得㗎。我食唔到雞嘅。今日12個入頭啊！頭先落嚟之前嗰個咩啊？幾多個老六3個。嗰啲掹槍掹唔切咯，跟住最後個扮人機，但我抌得雷聲嗰時，人機唔係佢扮人機，跟住喺度嘣嘣嘣，跟住我都睇住啦，佢石頭跟住抌得雷發先咯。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咩啊？搞咩啊？我講我打食雞嗰啲嘢啫嘛。唔係咁多，唔係咁知道。跟住一隊搞掂咗，食雞贏咗啦。哦，都落嚟之前嗰鋪 game 啊。哦。咦 WZ5484 number 咁細你有 Boss 啊嘛？有。你查下呢個車牌。我截埋個咩都得。唔係我而家錄緊嘅，我都有。睇下車牌。我唔知點解如果行 cross 見唔到嘅。哇！好細喎，number 好細，第6架喎。第6架埃及佬喎，呢嚿係。V6X6喎，number 好細喎。最左邊車隊 number。富豪歐陸嘅跌低咗。12.8米 X。都買起人。係啊，跌低咗啦。你記住，如果你加埋會員嘅話，可以報行蹤添，之後截圖你報個行蹤俾人睇，係冇所謂。咁買嘢交咗。而家個城市係咁嘅。哦，你影咗俾我睇啊 OK 嘛咁樣。 ？OK 喎。我開始用嗰樣嘢啦。我都想有啦。你太勁啦！估到㗎啦，都話發波任務好重要㗎啦。你唔用嘅話冇乜實。你睇咁。就係咁先似樣㗎嘛。哇！呢度我中意。呢個啊正啦。500方加海德龍咯。雞排嗰個地嗰就成個 fit 就跑一跑，簡直係再上一個檔次。跟住你睇下嗰個歐叻通過。但如果整埋個星耀北站嘅話，就更加正上加正。嗰個就係科技城之眼，因為星耀北我打算參考深圳嗰個下北站，嗰個深圳之眼。係啊。中介之眼。嚇？中介之眼。可以咁講，改個名叫中介之眼，我哋可以。應該中介主題專場。好啊。英文叫我諗下 Centre。EN 好似係叫我哋講。好啊。可以啊。佢而家成隻咁啊！但係盡量避免用 NO。好多嗰陣地方。但你可以用 NEW。啊！你都驚嗰個地方唔係 NOVA 啊，係 NEW 啊。我話都廁所都係佢有相你可以問佢咩啊？有埋相添，玩埋相添啊！而家係啊，我有啊。要整埋個照片俾我。有啊，你可以查下呢個。要整埋個照片俾我。AI 話好做。起碼個馬桶乾淨啲先啦。係一啲都算乾淨㗎嗰人。我而家差唔多洗過嚟嘅嗰人。至少個馬桶坐得落先啦。
至少你肯踎得落先啦。有幾日踎唔落啊？唉，廁所板污糟啊！板上有孔入面有有冇屎啊？有冇屙你嘅啊？有。喂，最慘嗰日係真係有喎。係冇啦冇啦，我錄緊影嘅，出緊街嘅，出緊街嘅。未擺商店嘅，打算擺商店。新知道話咧，宋家家冇 TV。似啊，係啊，多得我嘅同啦。埋我整咗啲嘢啦，中間佢方法你可以睇下。好啊，你執咗執咗下，呢度啦，嚟緊加條地下通道角喎。跟住咧上次 send 描啦，send 描搞咗呢度啦，啊！哦，呢個你叫我睇過，OK 嘅，幾靚啊！可以啊，範圍大咗，其實幾好啊。我諗住整有啲波浪形嘅通道，即係有啲水有啲浪。點知佢整直咗？係佢就冇同佢講啊，太遲。跟住呢度下面啊，咦？呢個第時會延線咧？會三成站你都見到啦，佢做嘢。係喎，做你嘢。睇住啊！呢度我自己開始搞，冇零頭靚咗喎！冇零頭水啦。見到哇，幾大喎！冇力球，風力。咦？呢個我拎自熟，唔係呢度遲啲整嗰個閘嘅，跟住就因為我拎自熟咯。呢個係美食廣場啦，遲啲嘅美食廣場。咦？我拎自熟，我幫你整緊加下，唔係一齊整嘅。已經變咗我拎自熟啦。啊！你唔係話有美食廣場嘅比賽嘅咩？嗰個咪我拎自熟咯。咁呢個花樓咧，百幾種。卡拿啊？呢個啊，呢個哦，Grey 哦。咦？506用飛 lift 少見喎。而家多咗呢啲啊。哦，呢個唔係飛 lift，呢個風筒嚟嘅。506用風筒第一次見㗎嘛。跟住263就喺度喺度嘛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唉，而家想講爆旋咗你都玩啊？我都有玩啊，嗯。玩咗好多年啦。前排啊，琴日就隨便打細路啊，基本操作嚟嘅啫喎，打唔到。